Hi. Hey YouTube. Yo man. Oh Jesus Christ. Hey YouTube. Hi YouTube.歡迎返到嚟。Hi YouTube。今集呢，我哋又係 Titan M。Hi YouTube。咁今集呢，我哋又見到 Titan MC 啦。咁今集呢，就有兩個小嘅消息要同大家講嘅。第一個消息，我 YouTube 訂閱人數超過10啦。Yes。OK，咁個壞消息咧就係我上一條片咪同大家講咗，我會拍一條老手級嘅 Get Gems 方法嘅，咁但係好唔好彩地，unfortunately地，唉，我把 pick 唔見咗，即係要靠嗰把 pick 先可以攞到勁多 gems 嗰把 pick 咧 ，Jewel pick 咧唔見咗啊！唔知點解咪 server 北北地啦，咁我攞唔翻我把 pick 啊！My God！好，咁講翻嗰個重要事項先。咁我咪話 YouTube channel 過10嘅有訂閱人數，咁有啲咩事發生呢？冇錯，我就會整一個 giveaway。咁我會送出一把，我手上揸住呢把 Explosive Pick， 係啊 ，Rarity 係 OP Plus 㗎。呢把呢，就喺Titan Store 度呢。就賣25蚊美金嘅，係25蚊美金嘅。咁圍起呢，即係198蚊港紙，當佢兩嚿水啦。啊，唔係198蚊港紙，即係當佢兩嚿水啦。咁即係我換言之會送出兩嚿水，冇錯。咁點樣先可以獲得呢兩嚿水呢？係咪？點樣先可以獲得呢把 pick 呢？咁你要做3個 step 嘅。咁呢3個 step 呢，就係 step 1。訂閱我 YouTube channel。Step 2 like 我呢條片。Step 3喺我呢條片嘅下面嘅 comment 嗰度留翻你個 username。OK，so 咁我而家就會同大家講下呢條片，唔係呢條片呢把 pick 有啲咩用啦。咁好，對新手嚟講呢，咁去翻新手區先，不如好。咁對新手嚟講咧，呢把 pick 咧真係對你好有幫助噶。例如你係 A 啦 ，watch，咚咚咚咚咚，係啦，佢可以跳勁高，同埋有 jump boots。OK， 你第一可以跳好高啦，咁你就對飛呢樣嘢咧就唔使有咁大嘅渴望啦，因為你已經可以做到一半啦。好。咁但係對老手嚟講，即係通常都有飛啦。咁但係對老手嚟講咧，咁你就難少少啦。咁所以對呢把 pick 咧，對新手嚟講咧係十分之重要嘅。好，咁我介紹個老手，如果Z mine 嘅話，你掘呢啲礦都會比較難。咦，我咪拎咗機嘅。OK， 你掘呢啲礦都會比較難，因為你覺得啲礦都會比較難，因為嘿，OK，因為你咧飛起身掘咧會慢啲咯，咁係咯，對新手嚟講都幾重要嘅，幾好用嘅，係啦。咁重申多次啦，如果你要獲得呢把 pick 咧，就咁你要獲得呢，嘿，咁叻嘅，好，咁你要獲得呢把 pick 咧，就要做3個 step 啦。Step 1，訂閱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。Step 2， like 我呢個片。Step 3。喺個 comment 嗰度留翻你嘅 username，咁我會隨機抽一個啦。咁呢一個幸運兒咧，咁我就會抽中咗呢個幸運兒之後咧，我就會喺呢個 YouTube 嘅inbox 度揾你啦。咁如果你喺呢2日內都，即係我 inbox 你之後開始計2日啦。如果你都冇回覆我咧，咁我就會再抽到另外一個啊。咁你個資格就取消咗啦。咁所以要 check 一 check 你個YouTube inbox 喎。咁好啦，咁我 inbox 你之後咧，你就要喺呢2日度俾一個時間我啦。咁我哋2個就翻一個時間嚟俾呢把 pick 你嘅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希望睇緊呢條片嘅你係呢個幸運兒啦。咁今條片就係咁多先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